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呢一個 channel。咁今日就想 share 翻一啲嘅 squishy 啦。咁首先就有買家須知嘅，咁就自己 stop 嚟睇啦。咁首先呢，就會有呢個賓啦，咁有 warning sticker 啦，咁就35蚊嘅。咁呢度就有 defect 啦，咁呢度。咁後邊就有 crash 嘅，其實買翻嚟都係咁啦。咁有 license 啦，咁好 soft 好 squishy 啊，咁 sell 翻35蚊，跟住就有呢條蕉，咁 sell 翻15蚊，有兩個 toast， 咁 sell 翻5蚊。跟住就有呢一個啦，就 sell 翻15蚊，咁 sell 翻15蚊嘅。跟住呢就會有呢一個啦，咁呢度都有。咁呢一個就 sell 翻去20蚊啦，咁齋 soft 嘅，咁有彈性電話繩啦。跟住呢就會 sell 翻呢一個啦，咁就有一條 crash 啦，咁 sell 翻2蚊嘅。跟住就有呢一個啦，咁就有一個 package 嘅。陣間揾翻俾大家喺呢度。咁有一個 package 啦，咁呢條枝呢就拉得嘅。係啦，咁仲好攣啦。咁 sell 翻40蚊嘅，跟住呢就開始 sell 翻呢一啲嘅扭蛋 squishy 啦，咁就15蚊嘅。呢一個啦，都係15蚊嘅。跟住就有呢一個啦，咁就 sell 翻20蚊啦。咁有扭蛋紙啦，咁佢就係咁樣嘅。係啦，咁最後就希望大家會買呢啲 squishy 啦，拜拜。